常。Hello，大家好啦，咁我哋就嚟到銀座啦，咁等佢哋兩個買嘢飲嘅，兩位吱吱喳喳嘅靚女。啱啱我哋游完水係勁攰噶咯，咁咧我就同兩位咧就去行緊，就佢哋啦，我哋而家去千年市睇下啦，因為等好耐，買 Halloween 啲嘢。呢度正喎，BTS 膠卡，我哋有呢張咯，多靚卡咯，好靚，佢都抽到咯，抽到紫雨嘅，仲有呢張，好靚啊呢張都。佢哋抽到紫雨咯，之後俾我，大分別咯，呢個係叫小辣，呢個都係小辣。飯後嘅甜品，啱啱米線鎮嗰個職員勁冇禮貌咯。咁我啲 friend 咧就睇到佢解少咗錢，雖然係2蚊雞，但係都要講噶嘛。之後佢竟然話我哋好煩咯。好靚啊！諗起嘅收銀員真係好想發脾氣咯。俾咗91就91啦，2蚊雞都係錢啊嘛，係咪？即係我諗緊點解有一個店員嘅服務態度可以咁差噶咯？而家咧我同Darshana咧都去緊Lian屋企嘅，因為咧夜媽媽就唔好喺街度流連啊，咁我哋而家就行下啦。好貴啦嚇，俾大家睇我啲牌。咁就到你抽佢咯，係嘛？快啲快啲！邊個抽我？我而家同Darshana行翻屋企咧一齊，好多曱甴啦，好驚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啊。遠離啦，要望我要食啊！